各位海外嘅華人朋友，超級大獨棟今日嚟咗啦，就係身後呢套嘢。見面咧就220個方，見面就唔係好大，但係佢成個花園佔地咧，我哋去到550個平方。跟住嘅話咧，單獨係花園嘅話，我哋都有超過300方嘅面積。咁喺成棟嘢嘅話咧，就有啲年份嘅啦，20幾年嘅啦，所以睇落去咧會稍微有啲舊。如果你唔中意嘅，想執一執佢嘅，或者想重新整過都唔緊要。我哋就好似對面呢啲咁樣，呢個小區入邊咧有好多都會買落嚟自己去重新再去改造，甚至乎重新推倒起過嘅都有嘅。最主要呢度咧佢係大，嗱我哋呢邊就係側花園啦。咁側花園望出去咧，後邊咧都係呢個小區標配嘅呢啲公園嚟嘅。睇落去嘅話，直頭就係喺森林公園入邊嘅感覺，有山有湖。跟住再隔離嘅話，就係我哋呢個高爾夫嘅練習球場，成個生態環境係非常之靚嘅，而且呢度交通亦都非常 OK。我哋呢度去到澳門關口大概30分鐘左右嘅時間，然之後嘅話呢，周邊嗰啲生活配套呢啲應該都唔使講㗎啦，住得呢度嗰啲人呢，都係本地同埋港澳當中非常之有錢有權嘅呢扎人，咁啊生活配套呢啲都唔使擔心㗎啦。咁啊而家呢套嘢講緊總價只需要450萬人民幣啫，有興趣嘅朋友快啲私信我。